呢個咧，我每一次咧佛青嘅演出咧，如果係冇佢做嘅演出咧，我一定會好留心，好中意嘅。你應該係我哋所有節目你都好留心。我哋用好多心機去做，包括個台下嘅義工。有部分都留心嘅。唔得佛啊！好，六字真言舞。哇，萬眾期待。六字真言係咪個個都識㗎？一齊唱喎可以。一齊唱，係咯。好。乜嘢啊？交俾佢哋唱，我哋唱咩？唉，真係。揸個台俾佢哋。好，你哋掌聲。大勢至菩薩、觀世音菩薩，祝各位身體健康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大家都掌福位啊，掌智慧。